銀耳好好食嘅，我未曾食過咁好食嘅銀耳，我好少呃人㗎啦。平時除咗呃雞咧，我冇其他呃㗎啦。你睇唔睇到？好正，好好食嘅，你加少少我賣開嘅冰糖就得啦。Nice。仲問下直播間啊嗱，你哋平時咧有冇食呢個銀耳㗎？有冇食呢個銀耳？嗱，我同你講，我呢個銀耳係好好食嘅喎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嘅喎。如果你屙屎公屙得唔順暢嘅，有冇人？有冇人？因為佢粗纖維，而且我呢個銀耳咧，佢係有機銀耳嚟㗎。有機銀耳。而且嗱，我話俾你知，我俾你睇睇我嘅銀耳，你攞出嚟。我呢個銀耳咧，佢係點樣放嘅咧？嗱，我呢個銀耳咧，佢已經有紅棗嚟㗎啦，定係我自己放嘅？嗱，我哋自己放嘅，因為佢純銀耳嚟㗎。我俾你睇睇我嘅銀耳。佢係膠質好強嘅，好黏㗎。非常之好食。嗱，你自己加糖㗎，要自己加糖㗎。係因為佢就邊都冇嘅，你只要自己加。煲幾多分鐘啊？10到15分鐘就夠㗎啦，即係煲到佢已經係睇唔到嗰啲。15分鐘就得㗎啦。你哋平時泡銀耳泡好耐嘅，但係我呢個15分鐘就得啦。你食過嘅你就知道好食。我同你講，仲有真係好好食。佢唔使放好多，呢度一啱已經煲到好多次㗎。因為我煲呢一餐，煲呢度咁大壺嘅話，我只係煲咗一炸半炸仔㗎咋。即係有幾大炸？我攞張紙嚟裝。你睇下。嗱，你睇睇我啲銀耳係咁樣㗎啦，你睇唔睇到？佢入邊有嗰個銀耳多糖，佢有乜嘢好啊？嚟就係對我哋嗰個肝仔同埋我哋嘅腎仔好啲啊！嗱，你睇唔睇到？同埋仲有啊，特別呢度啊，差唔多再多一紮啦，一紮就有呢一壺咁多㗎啦。我咁多我又可以煲2碗咯喎，2、3碗咯喎，3碗嘅銀耳咯喎。你話抵唔抵？抵。我咁多都可以煲3、4碗嘅銀耳咯喎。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如果你想試嘅，你可以試下，你可以加埋我哋嘅乜嘢嚇？加我哋嘅杞子，加我哋嘅紅棗，跟住加粒冰糖就最簡單嘅。冇錯，杞子、紅棗、冰糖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如果你想試嘅，你試下。我冇啊，我封咗10蚊俾佢咋。嚟，呢個死啦，講錯嘢先。嚟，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如果你哋今日想買嘅，如果你有壓高嘅、支高嘅、膽固醇高嘅，同埋咧我啲腸道唔順暢嘅，有屎某槍嘅朋友仔啊，有屎某槍嘅朋友仔，我想呢個，因為佢今日係搞福利，係搞特價，你搞清楚啊！99蚊9，你攞出嚟1罐、2罐、3罐。啊，佢3罐啫嘛。唔算數啦，3罐佢99蚊，有到3罐佢30幾蚊1罐係咪？係。我申請叫佢送多1罐，然之後我再補貼多1罐5罐。99蚊9係5罐啊！嗱，朋友仔你可以俾啱你個內母，俾啱你個家婆，然之後留翻3罐你自己煲。全網都係4罐㗎，你唔好。全網都係4罐，但係我補多1罐俾你哋，而且我呢個係好好食嘅銀耳。好好食㗎啦！我俾你睇清楚，我以前賣過㗎呢個銀耳，你睇清楚啦。因為佢入邊係有機銀耳嚟㗎，佢嘅銀耳多糖比我哋普通銀耳係會仲更加高。嗱，我呢個係有機銀耳嚟㗎，阿梁仔係咪？係有機銀耳啊！但係我想同你講，我話全網所有嘅品牌，無論係乜嘢，全部人哋都係4罐，冇人就算做活動都係4罐，你整個5罐出嚟，我補。你一陣俾人話。我自己補。我話你一陣俾其他人鬧啊！人哋。我理得佢鬧唔鬧啊！我自己補。問題人哋啲主播都係4罐，你突然間冇糖一齊嘅，你自己配下，因為我呢個銀耳好好食嘅，我未曾食過咁好食嘅銀耳，我好少呃人㗎啦。平時除咗呃雞咧，我冇其他呃㗎啦。你睇唔睇到？好正，好好食嘅，你加少少我賣開嘅冰糖就得啦。400克1罐㗎，人哋嗰啲就係250克㗎。你而家你4罐400克，你仲話要俾多1罐？嗱，你睇清楚喎，我1罐咧係80G喎，80G喎。400克。400克係5瓶啦，5瓶係400克㗎。你而家人哋都係250克咋，人哋只有250克。你買4罐，人哋係250克嘅，但係我4罐係幾多啊？你而家你4罐你去到已經係400克，你80G 1克，80G 1瓶㗎，你80G 5罐400克正蠢係。咁咪就係5罐400克咯。嗱，我同你講，1瓶啊嘛。你唔好要保溫杯啦，你攞1個煲嚟煲就得㗎啦。你攞1個煲，因為你保溫杯你都唔夠多嘅，你成家人食。你4瓶已經320啦，你4瓶已經320。係啊，要保溫杯唔抵嘅，佢好好食嘅。我同你講，我呢個真係好好食嘅啦。我俾你哋睇睇我呢個啦，我俾你哋睇睇，我倒出嚟俾你哋睇睇啦。膠質好黏㗎。如果用嗰啲銀耳要自己浸嘅嗰啲銀耳嚟煲係煲。唔使㗎，我哋用凍水定係熱水煲啊？直接凍水抌落去煲。直接凍水一羹仔一叉仔就得㗎啦。你一碗，如果你係一碗水嘅話，佢話咩啊？我話你冇聽人講啊！人哋4瓶先至得個250、260克，你4瓶已經320克，你而家俾人哋份量要多咗，你而家仲話要俾多1罐出嚟？咁唔通唔俾啊？我都講咗咯。唉，一陣間入邊俾人搞㗎啦。補30份咪算數咯，30份啊，30份幾錢啊？30份。如果你25一罐嘅話，你30份，你嗰度已經你都係750啦。 750啦，唔好話我唔封利是俾你哋啊！嗱，你哋買到就買啦，準備好未？準備好。1、2、3，上車，幫我睇住個，幫我俾個電腦我睇住。佢好好食㗎，因為佢含銀耳多糖好高㗎。收到 KK 收到啊。靚仔咧，佢唔係小氣，佢係驚住我俾人搞啫。而且咧，我真係攞咗700蚊出嚟嘅。咁我700蚊咧，你唔使俾啦，我俾啦嗰700蚊。問題我係怕你俾其他主播搞咧。佢真係好好食㗎，我哋呢個嗱30份，而家點樣28份、28份、27份。你講下佢點樣去沖嚟食啊？嗱，你攞個壺嚟。我教你哋，你哋一碗水嘅話，放咁多就已經夠㗎啦。放咁多，再多啲。一碗水放咁多，你睇你屋企人幾多人食咯，就放一小紮，因為佢會泡開㗎。佢跟住佢出膠會好黏㗎。出膠率好高㗎。佢同你普通買嗰啲一朵一朵要自己浸嗰啲銀耳係唔一樣，嗰啲要煮好耐先會出膠，但係呢種唔會，你焗佢煮。唔使洗㗎啦，淼，唔使洗㗎啦，佢免洗㗎。係啊，唔使洗㗎，佢直接就係咁樣抌落去，凍水抌落去煲，跟住你又放冰糖、放紅棗、放杞子，或者你放雪梨都得㗎啦。你除咗放雪梨咧，而且你可以加啲乜嘢落去咧？蓮子百合。係蓮子百合銀耳羹。蓮子百合銀耳羹，佢直接出膠，佢100%出膠。
因為佢呢個咧係有機銀耳嚟㗎，有機銀耳比我哋普通嘅銀耳咧，佢嗰個出膠率咧會多3到4倍㗎。煲15分鐘就得啦，你煲銀耳你都煲唔到出膠㗎，但我呢個咧係可以直接出膠㗎。我哋保質期12個月你煲半個鐘佢都唔會有咁強嘅黏質㗎。我哋呢個你煲半個鐘佢冇黏質，因為佢已經破咗壁㗎啦。佢係破咗壁嘅有機銀耳，然之後佢入邊嘅銀耳多糖可以直接俾我哋嘅人體吸收。你可以查一查我哋破咗壁嘅有機銀耳，佢到底嘅吸收率有幾多？係高過80%以上㗎啦啊！佢呢個鎖鮮技術，佢用低溫控乾嘅鎖鮮技術，所以咧佢佢本身裏邊嘅嗰個銀耳多糖啊，同埋佢嘅營養成分啊，鎖鮮得非常之好，同你平時嗰啲咩曬乾啊乜嘢嗰啲係完全唔同㗎。佢唔係曬乾㗎，佢係多糖，佢直接破壁㗎。我呢個你自己攞翻去你食你就知啦。特別係老人家，佢屙金屙唔到嘅。特別係老人家，佢嘅銀耳多糖有乜嘢用？你快啲覆出嚟。就係對我哋肝仔、我哋嘅腎仔同埋我哋病之後嘅話，嗰個恢復會比較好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含有高纖維，如果我哋屙唔到嘅，佢係咪滑潺潺嘅？滑潺潺嘅，佢滑潺潺會保護我哋嘅胃黏乜嘢膜係咪？到咗我哋嘅腸道之後，冇錯，銀耳係俗稱我哋嘅平民燕藕喎。冇錯，平民燕藕喎，仲有冇人識得銀耳有乜嘢作用嘅？有人識嘅話俾阿小圓知。包括同埋咧，有啲朋友仔你哋食唔起燕窩嘅話咧，佢哋都會攞銀耳嚟養硬啊，因為佢係平民燕窩嘛，冇錯。而且同埋咧，仲有就係話佢對於我哋嘅腸道道啊非常之好，佢亦都係簡稱我哋平時要食嘅益生菌。佢呢個等於係簡稱我哋嘅益生菌，相對於我哋平時食嘅益生菌咧係我哋提煉出嚟嘅，但係我呢個咧係最原始嘅嘢。